救我哋無辜，為咗警隊撲心撲命，拖埋案上到庭，你只需要講一句，我哋我都唔會再救。但係我希我哋係你親手送我哋入監㗎，入到去每一晚就會有一啲我哋親手捉嘅犯，你揾我算賬呢啲啊，無辜！你唔好以為你平常講一句真話，你好清高好正義，你維護嘅策略都唔保護班兄弟。